4月1號係張國榮先生逝世23週年，佢嘅電影同音樂陪伴咗幾代人。今日同大家講講佢最經典嘅5首歌。第一首就係《風繼續吹》，呢首歌佢嘅旋律溫柔綿長，你聽下佢嘅歌詞叫做風繼續吹，不忍遠離，心裏亦有淚，不願流淚望着你。成首歌彌漫住一種淡淡嘅憂傷，好似海風吹過你塊面一樣，你想捉又捉唔住。張國榮佢嘅演唱克制又深情，但係唔煽情喎。嗱，呢首歌創作於1983年，香港經濟騰飛，但係又係香港迎嚟咗移民潮，有啲人就離開香港，背井離鄉去到外國揾食，成個城市彌漫住一種離愁嘅情緒。呢首歌就寫出咗嗰個時代嘅情感底色。第二首 Monica 係香港經典嘅跳舞歌啊！嗱，前面2個單詞 fans Monica 啊，一聽完之後呢，好洗腦啊，感覺成個人去咗 disco 舞廳，上面嗰個反光球轉啊，大家喺度跳下。嗱，呢首歌呢係張國榮喺1984年嘅作品。呢首歌誕生之前呢，佢一直都係行溫柔憂鬱風嘅喎。有咗呢首歌之後，令佢搖身一變成為時代先鋒、舞台王者。84年嘅香港，股市旺、地產升，娛樂業爆炸，成個城市呈現一種自信、快樂、張揚嘅姿態。呢首歌就係嗰個時代嘅黃金寫照。第三首《當年情》係電影《英雄本色》嘅主題曲，黃霑、顧嘉輝作詞作曲，歌詞係咁唱嘅：輕輕說聲，在為我送溫暖，你為我注入快樂強電。嗱，成首歌詞寫出一種患難兄弟、真誠相待，仲有不再回頭嘅青春。《英雄本色》講述咗小人物喺繁華都市裏邊嘅抗爭與尊嚴。嗰時嘅香港越嚟越富裕，但係人情味卻越嚟越淡薄。就好似人咁，一個人越係成功，其實佢越係懷念曾經一無所有但係真心相待嘅朋友。第四首《倩女幽魂》係同名電影嘅主題曲，你聽下歌詞啊。人生路，美夢似路長，路裏風霜，風霜撲面乾。黃霑嘅詞曲寫出一種如夢如幻嘅東方美學境界。嗰時張國榮嘅氣質亦仙亦邪，無人可代替。佢唱出一種看破塵世嘅溫柔。嗱，呢部電影都提醒人們啊，人生除咗金錢同成功，仲有詩意、浪漫同超脫生死嘅愛情。第5首《沉默是金》，許冠傑作詞，張國榮自己作曲。你聽下歌詞。受了教訓，得了書經的指引，現已看得透，不再自困。笑罵由人，灑脫地做人。呢首歌誕生於譚張爭霸嘅巔峰期，香港娛樂業是非極多，作為歌手壓力巨大。面對攻擊同埋誤解，張國榮選擇嘅係不吵不鬧不辯解，用作品說話。呢首歌折射出一種面對流言蜚語嘅時候，我哋更加應該努力做事，灑脫地做人嘅人生哲學。